Hello，你好喎，我哋依家喺邊度啊？我哋依家係青衣嘅元氣壽司，我哋準備去濟州島，然後去香港食壽司咯。趕得上係尾班。唔知道收音清唔清晰呢？新買嘅大疆咪 Two Mini。拜拜。拜拜。我哋依家喺香港國際機場啊！依家係凌晨12點鐘啊！我哋準備去韓國濟州島，要去到凌晨2點9先有得坐啊！冇錯啊，我哋係唔會瞓覺㗎，唔知係講我哋捱到聽日朝早，再玩到聽日夜晚再瞓覺㗎，唔好咁近啦。咁我哋就濟州島再見啦，大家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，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喺登機口啊！我哋係登機口喎。原來香港國際機場係自己有列車去登機口嘅。我哋坐咗2個站啊！我哋就濟州島見啦，拜拜咯！拜拜。Hello， 我哋依家去咗租車啊！租車之前呢，就一定要睇清楚好晒部車啊，有冇咩問題？仲有個漢拿山啊，好靚啊！哦，交俾你拎。Hello。唔使拎住㗎啦。講咩？我哋依家去東門市場啊，睇下有咩早餐食。瞓咗後啦，唔知有咩食咧？你傻咗啊！你瞓夢咗。琴日到今日瞓咗2個鐘啫。呢個聽講話係鳩石像，唔知大家識唔識呢？呢度就係東門市場咯。阿神號冇嘢開喎。睇嚟太早未有嘢開，唔緊要啦。嗰度有。行邊揾嘢食。拜拜。拜。Hello， 我哋而家去咗食 YouTuber 嘅一間黑豬肉一條街。好神奇。咩味？白殺豬肉味。佢收得勁夠油嘅咩？好味啊！蝦醬，我碌佢啲字味。認呢個醬好味。好味。轉頭見啦，拜拜。Hello。你好，大家好。我哋而家喺呢個屯門，唔係。Hello， 我哋喺濟州島嘅黑豬肉一條街，間就我哋啱啱食完嘅團啊，幾好食，又抵食，萬蚊都唔使嘅。係啊，好抵㗎。然後呢度成條
街都係食黑豬肉。冇人嘅。佢應該見我哋拍片嗰度係 YouTube 吧？但係其媽實媽話有免費雞蛋同埋冷麵，打面好食嘅，佢話佢老細江蘇嘅。咁咪即係中國人。好有歧視嘅。完啦呢 part，下一 part 我哋去追海豚。有中文哎呀，肥夫婦海豚，炭燒烤你睇好多角角雞啊！嗰個雞係嗰個雞， 2隻角角雞。我哋依家行翻去坐車啊！行翻去揸車。坐車啊！麥當勞。濟州島都有麥當勞喎。哎呀，扮出奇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去追海豚啊！追海豚。拜拜。拜拜。喂，我哋依家去邊啊？去追海豚。嘿嘿，我哋要開1個鐘。睇下會唔會見到有海豚，佢係咪會飛出嚟㗎？會唔會跳上嚟？夜晚跳定朝早跳？中午跳。佢好多紅綠燈啊！佢危險駕駛啊！你睇。OK， 追到海豚影俾你睇。哎呀！哎呀！嘿嘿，慣。得啦，我哋到咗追海豚嘅地方啦。真係有海豚喎！好，我哋而家落車。環境啊，就係咁啦。今日天氣算係咁啦。好啦。唔知佢做緊咩呢？奇怪。英姐。姐喺邊？啱啱有超大隻鷹座咁喺面前飛過啊！應該係捉下邊啲嘢食，問咩？係你去住啦。就係咁啦，啲人好似冇跳上嚟，但係好似有個背脊咁嘅。錫你啊！係好凍啊！啲團230kg啊！哇！隻老鷹唔通想食海豚？食海豚。我哋依家離開咗睇海豚嘅地方，要前往三聖粵海鮮湯。我哋要揸幾耐㗎？1個鐘。你得唔得啊？我唔得，都要得。好犀利啊！冇辦法啦，老公係咁噶啦。點解冇辦法啊？為咗老婆上刀山落油鑊。好啦，我哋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佢話海豚可能喺呢度，我哋一齊睇下。請問你已經揸咗2個鐘啦，你有咩感想啊？真係死！咁依家仲有900米，你有咩感想啊？假嘅。佢已經揸到冇晒表情啦，大家。恐怖。咩恐怖啊？條路唔會完嘅。我哋依家要去食唔知咩海鮮鍋啊，而且佢
濟州成日都限速。傻嘅，我冇人返學又話有學校。今日星期六啊嘛。咁我哋陣間再見啦，拜拜。學校。佢隻魷魚係送生嘅。唔要你啊，我要佢啊。好彩嚟得早，唔係冇晒位嘅。好多旅行團啊。Hello，你好，我哋依家喺濟州島嘅市區嘅，大家睇下。佢話8點半之後就冇咩人，但係街道都好多人啊。我哋住呢間啊，陽光酒店500蚊一晚，大概400幾， 500啊，誇張化啦佢又。又唔係你梗係唔知咯。我呢啲係嘅，啱啱嚟嗰陣時好似見到咯。喺後面啦，睇個 G.U 先啦，都到啦。燒 C.U 係啊，有咩食啊？燒又話買冰杯，咩經又話驗？沖嘢飲。如果你又話唔飲，人哋嗰個咖啡朝早飲嘅，邊有人夜晚飲啊？係啊，你夜晚瞓唔着，我瞓唔着㗎，邊個信你夜晚瞓唔着？飲完我瞓唔着㗎。係近一頓。你應該有咁嘅要求。綠燈壞嘅，呀，佢個燈點解個燈得咁核突㗎？邊有人低炒㗎？拜拜我哋而家去邊啊？我哋依家去牛島。冇位坐嘅，坐地下嘅，風景啦。咩？揸咗1個幾鐘嘅車，就係咁慘啦！有電視睇嘅，但係靚嘅。牛島見一個位，拜拜。一向後面。哇！之後你咁樣，直啲啊！執住。嗌口號。我要做海賊王。好凍。我哋嚟帶大家睇出面嘅景。我明嘅話嗰個係鴨，嗰個係鴨。下邊嗰啲唔係鴨咩？係咪呢個係鴨？我哋到咗牛島啦。喂，我哋又要咁嘅。依家我哋去租車咧。OK。我哋依家要去租車。我哋要揾一間唔呃人嘅車。你睇佢哋。咁樣鬧我，佢話叫我行快啲，冇時間。但其實啱啱佢自己一直喺我後面。好多間啊！我哋去邊間好啊？梗係最偏僻啦！你睇呢啲唔啱啦，佢哋行咁近，要行最遠嘅。嗰間你行啦！我哋嘅方向要喺邊啊？陣間嚇暫停先。天我哋要揾一間勁嘢，大家等我啊！拜拜。我哋啱啱租完車啊！依家小朋友開車去海女之家，我明真係唔驚啊！搓下揸到。飄嘅架車。
佢唔識揸嘅。我哋啱啱去問價，佢話3萬，之後講下佢自己口爆講咗2.5萬出嚟，佢唔知我哋講咩，以為我哋想劈價，然後就順勢好咧2.5萬，想呃我哋錢啊，想借啲嘢升價3萬。如果你唔講價就做水魚，講價就俾翻正常價你啦。我哋依家去咗食牛島嘅一間韓料之家，嗌咗個海鮮拉麵同埋一個鮑魚粥。我話食拉麵嘅，佢係都要食粥。陣間唔好食到搶我嘅嚟食。陣間佢食唔晒又俾晒我食。佢有魚生食，但係我哋夜晚已經揀好咗一間鋪去，所以就唔食住。海膽，啱啱食呢個，唔小心整到落地下，入邊有咁樣。平時食嘢你係啲人咧係咁噶啦。唔係嘅，你啱啱第一句係咩？平時食嘢咁理氣啊！平時，你啱啱第一句係平時好理氣，淡定飲水，你唔幫我拎匙羹，都掂咗啦。已經食到咧，佢要嘅粥，我嘅章魚海鮮拉麵，例行拍照。哎呦，呢個核突！陣間一齊食嘅，幫我拎羹啦，多謝你啊！你好急啊！係好急，大家佢好急啊！呢一碗嘢13,000 yen 都係13。1條13 yen， 13 won， 70蚊港幣啊！不過我估唔到佢有隻青口未開學。試下個新拉麵。佢個湯應該唔係啲麵粉湯，麵粉湯應該係自己熬啲海鮮湯嚟嘅。解因為佢冇平時你煮新拉麵嗰啲粉嘅咁濃色啊，之後黐晒落嚟。章魚大大條。冇問題啊，呢一半㗎嘛。拜拜，自己見。你可唔可以寫我啊？可唔可以寫？會，我哋啱啱玩完個快艇船之後就開始出發，3萬喎。如果惡劣天氣嘅話咧，就2萬喎。吹到好刺激啊！我想玩多次。尋日都仲落咗成日雨，今日嚟牛島玩就天晴啊！未試過咁好玩嘅快艇。依家我哋去食花生冰淇淋喎。牛島，你哋睇佢哋點樣開始煮圈圈啦！你睇下，佢哋要煮圈圈啊！刺激啊！放大啲啊！哇！原來佢啲水好清嘅，睇到底嘅。我哋依家去咗食花生冰淇淋，之後間鋪有隻貓。影晒影晒。夾夾。呢度都有隻貓。
屋企。嗯？準備歸程，哇！驚喜，入邊知道好多貓貓。我憑記一己之力買咗。請 You Do Love 你做愛？牛島 Love 喂，剪咗我嗰句嘢喎。濕人講嘢，你好講㗎，佢個英文咁樣翻譯係咁。大家有買咗啦？你識唔識啊？水魚，識唔識？喺周度見，打面。搞啦！請。關哎呀，唔 buy 啊！點解要 cut 啊？留住啲電錄其他嘢啦。哦，拜拜，冇嘢睇啊，咁喺呢度。